佢入咗去呢個電梯入邊之後呢，就俾 CCTV 影到佢做一啲好奇怪嘅、好詭異嘅動作出嚟啦吓。咁就好似，但係呢，亦都真係有職員爆過料，話呢確實333號房呢係好難租得出嘅。大家好，歡迎嚟到可觀仔嘅頻道。今日就同大家數一數全世界10大猛鬼酒店排行榜。講落去之前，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下我頻道，多謝先。咁呢個澳洲悉尼有一間好細嘅酒店啦，佢呢其實就唔係話好靚啊定點樣，但係佢好出名。點解呢？因為佢猛鬼。喺19世紀嘅時候呢，就有好多水手呢喺呢度住㗎喎。咁其中有一次呢，有一個水手就喺度遇害咗，然之後呢就傳聞佢個靈魂呢就留低咗喺一間8號嘅房入邊啊。咁所以每當呢有住客住喺8號房嘅時候呢，都會遇到一啲怪事嘅。特別係如果你係女性嘅話呢，你會成日 feel 到有人望住你啦，同埋呢，如果你瞓緊覺嘅時候呢，你會感覺到好似有人坐喺你床邊咁樣嘅。第9位就係美國佛蒙特州嘅叫做 The Equinox。咁其實呢間酒店呢，冇直接話出現啲咩兇案嗰啲嘢嘅，但係因為佢同林肯家族係有啲關係嘅。話說啦，林肯夫人阿 Mary 呢就曾經入住過呢一度嘅，之後呢，佢就接二連三咁樣呢冇咗個老公冇咗個仔啦，跟住呢，據說喺呢間酒店嘅走廊呢，有時會出現一啲小朋友嘅影嘅，咁啊唔知道關唔關事啦。但係呢，呢間酒店呢都成為咗美國靈異旅遊嘅其中一個站噶噃。丹麥叫做 Dresholm Slot， 原因呢就係以前蘇格蘭女王瑪麗一世呢，其實佢之前係有3個老公嘅，而佢第3個老公呢，就係當 Mary 俾人廢咗位之後，佢呢就呢個老公阿伯爵呢，就俾人拉咗去呢個古堡入邊困住咗，困咗好多年之後呢，呢個伯爵呢就發咗癲，而且呢仲死咗添。之後傳說就話呢，夜晚就會見到呢個伯爵嘅靈魂啦，同埋會聽到佢騎馬嗰啲馬蹄聲嘅。咁呢一個古堡呢，係北歐嚟講呢，算係最經典噶啦。咁呢間酒店呢，就係非常之歷史悠久啦。咁前身呢係一個豪華舞廳啦，係一個劇場啦，後來呢就改建成咗一個修道院同埋一個孤兒院添嘅。19世紀嘅時候呢，喺呢個新奧爾良呢就爆發咗一個傳染病，據說呢嗰陣時就有好多孤兒啦同埋修女呢就喺度病死咗嘅。咁傳聞啦，到今時今日呢，都有人喺舊舞廳嗰度聽到啲腳步聲啦，就好似有啲人喺個空氣入邊跳緊舞一樣啦，而且呢，吊燈呢都會自己喐嘅添，跟住會聽到樓上走廊嗰度呢，有啲小朋友呢喺度追逐咁嘅身影嘅。仲有遊客曾經講過話呢，瞓下覺呢，見到個細路仔呢坐喺床尾嗰一邊嘅。但係最心寒係咩呢？就有人話呢，喺修道院部分嗰度呢，就有人話見到有個修女嘅幽靈呢，夜晚呢係會點住蠟燭祈禱嘅，而且面容呢係非常之模糊嘅。咁呢間酒店呢，喺當地嘅靈異旅行團呢係一個必去嘅景點嚟嘅。咁而且如果你上網查嘅話呢，都可以查得到好多喺嗰度住過嘅客人呢，入到去之後呢，都有啲靈異嘅體驗噶噃。咁據說啦，呢間酒店1927年開業嘅，而且呢，有好多呢一個荷里活明星都入過去住嘅。有好多人呢，就話喺個鏡入邊呢，見過呢個瑪麗蓮夢露嘅幽靈噶，而且呢一度呢，亦都係當地嘅靈異旅行團呢嘅必去之地。呢間酒店呢，就開咗100幾十年噶啦，已經。咁以前呢，就好多啲文青啊、詩人啊、band 友啊嗰啲呢，就好中意喺度落腳噶噃。著名嘅詩人Dylan Thomas 咧都係喺呢度住客嚟嘅，但係當佢住喺呢間酒店嘅時候呢，佢就染咗呢個肺炎啊，跟住呢，就喺呢間酒店嗰度死咗嘅。然之後血案最出名係乜嘢呢？
就係呢一個叫做 Sex Pistol 嘅一隊 band 啦吓，我諗大家都有啲朋友都識噶啦。嗰個貝斯手呢，就喺呢度殺咗佢個女朋友嘅。咁之後呢，就有好多靈異事件發生啦，例如呢，就話有好多人喺走廊嗰度呢見過呢一個 Dylan Thomas 嘅，跟住話聽到有人喺度念詩啦，而且呢，有住客都話呢係聽到呢啲吉他聲啊、鋼琴聲咁樣嘅。而最經典係咩呢？就係有好多住客都話喺走廊嗰度呢見過一個叫做 Mary 嘅幽靈。咁呢個係一個傳聞嚟嘅。Mary 係邊個呢？佢係一個鐵達尼嘅新患者。據說啦，呢個 Mary 咧就好中意照鏡嘅，所以咧好多人就話喺5樓走廊嗰個大鏡嗰度咧，係成日見到呢個 Mary 出現㗎噃。咁呢間酒店咧就係1865年起嘅，非常之舊歷史噶吓，而且咧招待過好多皇室貴族啦、作家啦，甚至福爾摩斯個作者咧都喺度住過嘅。好啦，傳說咧亦都好多嘅，例如就係二戰期間啦，有一個德國嘅王子咧就安排住咗喺呢間酒店嗰度，但係後來咧就因為佢有啲失意啦，就跳樓自殺嘅。之後咧，佢住嗰間333號房咧，就成為呢個靈異傳說嘅核心啦。咁有住客咧就話住過呢間333號房咧，就話夜晚咧係見到一個着住軍裝嘅男人企喺床尾嗰度望住自己嘅，嚇到個住客咧就即刻退房嘅。唔單止咁樣噶，仲有人話咧喺333號房咧係出現過醫生同埋佢個亡妻嘅。仲形容咧話個醫生嘅眼神咧係非常之陰沉啦，咁個太太嘅面容咧亦都係非常之蒼白嘅，亦都有人話咧見過拿破崙3世嘅靈魂，因為據說咧佢晚年嘅時候咧確實係喺呢間酒店嗰度住過嘅。咁雖然就話呢一啲都好似係傳聞嚟嘅啫，但係咧亦都真係有職員爆過料，話咧確實333號房咧係好難租得出嘅，因為好多客咧住一晚咧就即刻退房噶啦。咁而呢一個地點咧，亦都成為英國啦呢個倫敦啦吓，非常之熱門嘅靈異旅行團會去嘅地方嘅。咁呢個都可以叫做落基山古堡嘅，咁就話呢間古堡咧就開咗成8年噶啦吓，咁出邊睇咧就有呢個哥德式 feel 嘅，非常之陰沉嘅。相傳最經典嘅傳說係咩咧？就係呢個幽靈新娘。據說咧好多年前咧，就一個新娘咧喺呢個婚宴當日啦，由大堂嗰個旋轉樓梯行落嚟嘅時候咧，就可能踩到條裙，你唔知點樣啦吓，就跌咗落樓梯之後就死咗嘅。好多遊客咧都話曾經咧住嗰度嘅時候見過有個新娘咧就着住呢個白色婚紗啦，喺呢個舞廳中間嗰度跳舞嘅。而最心寒係乜嘢咧？就係呢一個873房嘅事件啦。據說喺呢個873號房咧，有一家3口咧就死咗喺入邊嘅。有人話咧係全家俾人謀殺啦，亦都有人話咧係個父親殺咗個妻子，然後再殺咗自己個女再自殺咁樣嘅。咁之後酒店咧就因為太多傳聞發生啦，就索性將間房封住咗。所以如果你去到走廊數落嚟嘅話，你會發現少咗一間房嘅。咁夜晚咧，亦都好多人話聽過有細路仔嘅喊聲啦，仲出現過呢個血手印喺啲牆嗰度嘅。仲有呢一個傳說，就係有一個 bell boy， 佢叫做阿 Sam。阿 Sam 咧就喺酒店嗰度死咗嘅。死咗之後咧，就話佢個幽靈咧一直都冇離開過，仲繼續咧幫啲客人攞行李啊、撳 lift 啊咁樣嘅。亦都有遊客話見過咧。有一個着住制服嘅老人家幫佢撳 lift 啦，但係之後聽翻啲職員講咧，就話根本酒店係冇呢個人噶噃，就因為種種傳聞啦，所以呢個古堡咧就被譽為係加拿大最猛鬼酒店啊！唔知道大家有冇去住過呢？呢間酒店咧，其實唔係話好多年歷史，係1927年開嘅，咁你同100幾年嗰啲就冇得比啦吓。本來咧佢係想做啲好平嘅商務旅館咁啊，因為咧佢起個地點咧就係洛杉磯最混亂嘅一個區嚟嘅。其實呢間酒店咧就唔係話真係
咁耐歷史啊，先係話80年左右啦吓，即係講緊100幾廿年左右啦，但係已經發生過10幾宗呢個自殺啦或者其他命案咁樣嘅。咁最臭名遠播就係曾經咧有一位連環殺人犯啦係住過呢度啦，同埋另一個咧奪命狂魔啦都係住過呢一度嘅，所以令到人覺得咧呢間酒店咧好似係好多人殺人犯會走去臨時住嘅地方咁啦。咁當然啦，以前咧呢度發生過好多事，但係最近期嗰單咧，我諗大家都知噶啦，冇錯就係呢個2013年發生嘅藍可兒事件啦。我諗大家都知道噶啦，呢一位藍可兒小姐咧，佢入咗去呢個電梯入邊之後咧，就俾 CCTV 影到佢做一啲好奇怪嘅、好詭異嘅動作出嚟啦吓。咁就好似有人喺個 lift 前面同佢玩緊啦，又好似有人追緊佢咁樣啦，但係佢又好似係同人玩緊咁樣嘅，即係我意思係大家應該有睇過嗰條片噶啦吓，即係佢做啲動作有啲係似氹緊細路仔咁樣嘅，而且咧佢入到去之後咧係撳晒全層 lift 嘅，完全唔知道究竟佢係做緊啲乜嘢嘅，非常之詭異嘅。咁呢單嘢發生咗之後冇幾耐咧，就話佢失咗蹤啦。然之後幾個禮拜星期之後咧，佢嘅遺體咧竟然就喺呢個天台嘅水箱入邊揾到，仲要係冇着衫嘅添。咁有報道就話係完全冇着衫啦，有啲報道就話係啲衫咧係喺個水入邊漂浮緊嘅。總之佢就係冇着衫啦，同埋佢成個人都係倒轉咗嘅。咁而亦都係好多疑問，就係話咧呢個天台上去經過嗰條通道咧係上咗鎖啦，佢冇可能會上到去啦。同埋咧個水箱蓋咧係好重嘅，根本咧正常人咧，即使你話消防員嗰啲咧都要幾個人先抬得開嘅，一個女仔冇乜可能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嘅。咁當然啦，入住過喺入邊嘅人咧，亦都曾經講過好多靈異現象啦，話啲水咧係變晒黑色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啦，聽到有聲音啦。咁藍可兒事件啦，即係呢間酒店啦，都曾經俾人改編咗好多呢個電視劇啦、documentary 嗰啲咁樣嘅，咁大家都可以上網睇一睇。我最記得有一個係 American Horror Story 啦，咁佢咧有一個 season 就係講 hotel 嘅，咁好明顯咧係。應該係疑似講緊呢一間噶啦，因為好似樣嘅，我諗佢哋應該唔知係咪喺嗰度拍噶啦吓，呢樣我就冇乜點樣考究。呢間酒店咧就係1909年起嘅啦，出邊咧就非常之靚，成個城堡咁樣嘅。咁喺1911年嘅時候咧，就有個叫做伊麗莎白嘅工人啦，個女士工啦喺呢度咧就俾煤氣炸傷咗。咁佢俾煤氣炸傷嘅地方咧就係217號房嚟嘅。咁雖然佢係炸傷咗啫，但係佢就冇死到嘅。但係最後咧佢都係過咗身啦。過咗身之後咧，佢嘅靈魂咧都係徘徊住喺呢一個酒店入邊嘅。好啦，去到1974年咧。有一個作家就同佢個太太咧就住咗喺呢一個 Stanley Hotel 入邊。嗰陣時咧就係一個淡季嚟嘅，成間酒店都好冷清，得翻佢兩個。而且咧去餐廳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個餐廳，但係都係得佢一台人喺度食飯啦，咁就感覺非常之詭異嘅。後來呢一個作家夜晚咧就發咗一個夢，佢夢到咧自己個仔咧喺呢間酒店嗰個走廊嗰度咧就俾個火龍追住咗。咁佢嚇醒咗之後咧，佢就一個人行出去露台嗰度食煙喺度諗嘢啦。結果就係嗰一晚俾咗一個靈感佢。後來咧佢就將呢間酒店寫咗一個非常非常之經典嘅恐怖小說，我諗大家應該都有聽過噶啦。冇錯，就係 Shining 啦，即係閃靈。大家應該有睇過嘅，因為拍咗做電影嘅。而最經典嗰幕呢，莫過於就係喺走廊嗰度有一對孖女着住藍色衫嘅，拖住手咁嘅。咁喺呢個小說入邊嘅 Overlook Hotel 呢，其實就係呢個 Stanley 嚟嘅。咁呢一間酒店嘅217號房呢，都係非常之猛鬼嘅。雖然我之前話嗰位女士工呢係冇過到身嘅，但係佢個靈魂呢，就唔知點解一直徘徊喺嗰一度。有人話咧，翻到嚟之後就發現自己好多行李嘅嘢都係俾人執好咗啦，而且有一啲未婚嘅情侶如果入住呢間酒店嘅話咧，唔知點解咧，即係本身兩張單人床係拍埋噶嘛，佢哋翻到嚟之後咧，兩張單人床係會分開咗嘅，而且問酒店員工咧，員工都話冇人喐過佢哋啲嘢噶噃，仲有人話咧，瞓覺嘅時候咧都有人坐喺床邊咁嘅。而且有人都話喺個大堂嗰度咧，成日都傳嚟一啲鋼琴聲嘅。
據說咧就話係呢間酒店嘅創辦人太太 Flora 咧即係幽靈嚟噶啦，佢咧就喺呢度彈琴嘅，而且好多人都話咧喺走廊啊、樓梯嗰啲位咧，成日都有人閃過嘅，即係有人影閃過啊，甚至影相咧會出現咗個白影咁嘅。總之呢間酒店入邊嘅靈異事件咧真係多不勝數嘅，再加埋呢一個作者啦，即係 Stephen King 啦，講到咁明啦吓，佢寫咗 Shining 之後，令到呢間酒店咧更加得人驚。咁當然啦，仲有好多地方都非常之猛鬼嘅，我哋下次可以再講一講。今日就講到嚟呢一度啦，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一下我頻道。我仲有個怪談台噶，有興趣嘅朋友都去聽一聽。走先啦，再見。